應該咧係人哋嘅期待，想要先至係你真正嘅人生。女性喺成長入邊最應該學嘅唔係順從人哋覺得我應該點，而係學識分清楚我自己真正想要嘅係乜嘢。就好似啲鞋款咁啦，人哋覺得呢個款啱你，其實你未必中意。我哋成日都喺度比較，喂，你睇下人哋事業幾成功，你睇下佢屋企打理得幾好。於是咧，我哋就係咁喺度講喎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而家你行緊呢條路，到底係咪你想要嘅呢？定係人哋想我咁樣行？好似上星期咁，我有個客咧就同我講，佢32歲啱啱辭咗職，想嚟香港讀研究生。所有人咧都勸佢就話：你呢個年紀咧唔好搞咁多嘢啦。但係當佢攞到錄取通知單嗰刻，佢個笑容咧真係令我好深刻。應該咧係人哋嘅期待，想要先至係你真正嘅人生。女性嘅成長從來咧都唔係一條標準化嘅跑道嚟㗎。有人30歲職場上面衝鋒陷陣啦，但係有人25歲咧就想躺平，咩都唔想做。有人中意熱鬧，有人中意自己一個人。呢啲選擇咧真係冇啱冇錯，淨係有我想做同埋我適合。所以記住，下次再聽到人哋話你應該嗰陣時，記住問下自己，呢件事係咪我真心想要嘅？